嗱，我知道時間咧已經係過咗一啲，但係當你聽到咁多嘅見證人，唔係淨係早一代嘅、中期嘅、近期嘅佢哋都勇敢嘅行出嚟到去作見證。我哋咧真係為佢哋嚟到獻上感謝。佢哋咧係經過好多次開會，咁亦都咧係好多禱告同埋預備。咁其實咧每一個咧就係寫好晒自己要講嘅嘢嚇。咁但係咧激情起上嚟咧係會長氣咗啲㗎啦嚇。其實我都係早期聽到呢個張希和牧師呢個人物嘅出現咧，都係喺呢個加拿大嘅冬令會我唔係在場，但係呢一件事咧已經係影響基督教界，我哋都係關注嘅。但係後嚟咧就知道原來佢哋咧係嚟咗香港。我記得咧就係喺某一間嘅堂會，有一位嘅姊妹，因為好羨慕咧呢一個門徒會嘅門訓嘅方式就走咗去大圍佢哋嘅聚會嘅地方。呢個係張希和初嚟到香港喺大圍嗰度咧有一個聚會。我為咗咧了解清楚嗰個情況咧，我都有靜靜地咧就去過呢一個嘅聚會嘅地方，聽下佢哋所講嘅內容。當時聽咧又唔覺得有啲咩嘢特別嘅問題，所以咧我就冇刻意再去咧係追蹤究竟係咩一回事。以為咧就係嗰個拗撬咧係喺神學上邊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或者咧係咧張希和牧師嘅風格又或者咧係佢哋嘅門徒訓練嗰一個咧係好嚴密，以至咧係其他教會嘅人咧係唔係好認同咁等等後嚟咧亦都有機會咧喺雪梨喺其他嘅地方咧係遇到佢哋一啲嘅同工，就參加當地區嘅同工會。有啲其他嘅同工咧，亦都竊竊私語呢一個會咧唔知係點樣但係現今咧亦都係暫時冇咩問題。所以咧我哋容讓佢哋咧喺度，好過咧係逼佢哋咧去到一個牆角咯咁樣。所以我哋大家咧其實喺度觀察嘅當中，及至咧有一個嘅聚會，我咧就係聽到萬德康牧師咧係講道，我覺得咧呢一位嘅萬牧師咧係講得好好，我咧就會後咧係同佢傾下偈，一傾嘅底下咧，我知道佢以前係喺門徒會背景嘅，我即刻同佢交流一下，咧就知道咗咧原來佢離開門徒會咧嗰個有一個背景嘅原因。我當時好鼓勵佢咧夫婦咧就係出嚟到作見證但係佢咧就話時候未到，而且好忙你好多材料咧就俾我我咧就話不如我哋內部開一次咧係訓練先。結果咧就係有短宣中心同埋牧職神學院一啲嘅神學生、啲同工學生咧一齊去了解。當時咧萬牧師師母同埋某一啲嘅離開咗門徒會嘅弟兄姊妹咧都有出席，咧就亦都係表達，就唔係用呢一個模式，但係咧就講解個內容嘅問題嘅模式。經過咗嗰次之後咧，就啱啱遇到咧係後嚟有石安教會嘅問題。基督教聯會咧喺2004年2月21號咧就主辦一個叫做雙氧水唔等於活水嘅專題。喺教育部嗰度，邀請我咧係負責呢一個本港異端邪教嘅剖析嗰部分。喺當中咧，我就指出其實有一啲係使用呢一個門徒訓練好嚴謹嘅無論國際基督教會或者係石安教會，甚至就嚟大家都要留意呢一個嘅基督門徒福音會嗰個問題。我想唔到咧呢一個嘅信息。整篇嘅內容咧就登咗喺呢一個嘅石安
教會離開錫安教會嗰批嘅弟兄姊妹嗰個網頁嘅上邊嚇。咁跟住咧引嚟嘅咧就係有一啲嘅人咧就俾啲信我啦嚇，咁就當中咧我有指出其他嘅啲教派嘅問題，咁佢哋都有啲信咧就話俾我聽，你誤會我哋啦，我哋其實唔係咁噶，我要同你對話諸如此類嚇，咁我經常都有呢啲咁樣嘅信咧，咁我就有啲理下佢，有啲咧我就唔係好理啦，你就即管告我啦嚇，咁樣嚇，咁咧就門徒福音會咧就有區域嘅監督李錦豪同埋陳永雄兩位嘅牧師咧就寫信咧要求或者發 email 咧係要求我去更正我對門徒會嘅一啲嘅睇法。咁我當時咧就再問牧師哋攞多啲料咧，去又問翻佢啲問題啊，咁又叫佢答下咁樣。萬牧師又好好啊，話你唔好答佢哋，你問翻佢多啲問題咁樣嚇。咁咧係呢個策略。咁我又學下問下佢哋問題啦，咁佢哋又答下啦，解下啦。過得冇幾耐，佢哋又唔再追住我喎。咁我都覺得有啲問題，點解究竟發生咩事咧？因為佢本來講得幾嚴重下嘅，就話保留咧法律追究嘅責任啊咁等等。咁後嚟冇咗影啦。咁原來我知道咧，原來呢個係以撒運動咧出咗一個更大嘅震撼，以至咧呢啲人咧係唔再追住我啦嚇。咁我都好希望求主憐憫。呢一個嘅李牧師同埋陳牧師咧，都能夠咁高層嘅人物咧，都能夠離開呢一個嘅教派。咁但係喺中間咧，亦都有啲喺英國伯明翰嘅華人教會寫電郵嚟話我哋有教會有啲等之去咗呢一個嘅門徒會喎。咁本地咧又有一啲嘅教牧咧話，有啲人咧，我哋嘅教會弟兄姊妹咧，好中意聽嗰啲門徒會嘅牧師喺大學裏邊一啲嘅查經班喎，咁樣。咁甚至有啲咧捉埋我咧，就叫我去幫佢哋做即係喺中間訴訟咁樣嚇。咁咧就當中咧有一次咧就係Peter。就被我哋咧就邀請咗嚟喺我個牧師神學院嘅院長室裏邊咧，係去對話啦，同本地一啲嘅教牧同工。咁喺對話過程裏邊咧，我哋發現Peter 咧，佢其實個信仰係純正㗎。咁點解你會跟咗呢個教派咧？咁佢最後咧就爆出嚟話，其實我都離開㗎啦咁樣。咁我話哇咁樣咁好重要呢啲信息嚇。咁咧就所以喺呢個整個一個過程裏邊咧，係一個漫長嘅日子裏邊，我哋唔係隨便去判斷別人係咪異端邪教，我哋都冇咁得閒，我哋有我哋自己嘅正職㗎嚇。我哋本身夠忙㗎啦嚇。咁但係咧喺義務即係反悔嘅，亦都責無旁貸嘅，喺整個基督嘅身體裏邊嘅彼此嘅守望。其實當我哋要發出呢個問題嘅時候，基督門徒福音會係咪異端啊？呢一個係經過好多年嘅守望同埋逐個嚟到去溝通盡力而為，去睇下究竟我哋唔好隨便判斷別人，但係係咪真係嚟到影響咁多個群羊，同埋影響甚至一啲嘅咁委身、咁有心嘅牧者咧？